如果嗰個癲癇發作嗰個情況冇令到個病人長時間缺氧或者係有啲其他嘅受傷嘅話咧，理論上佢完全瞓一瞓覺休息下咧，佢係一個正常人嚟㗎啦。其實咧，即係我諗下點解會有癲癇嘅咧？頭先阿彭醫生講咗少少嘅，即係可能喺個腦部嗰度有啲嘅受損啦嚇，嗰啲電波嘅問題。佢呢個係關乎到先天啦，定話後天可能個腦部有一啲嘅創傷，所以先令到佢有個嘅即係腦癇嘅情況出現。其實先天後天都有嘅，咁大多數我哋講緊都係先天嘅，有80%都係先天，尤其是有家族嘅歷史啦嚇。咁如果有家族歷史咧，咁嗰個機會會高啲。咁你話先天都可以係個腦部結構，即係可能喺 BB 仔未出世前，佢喺媽媽個肚裏邊咧，個腦細胞咧，佢發育得唔好或者唔健全，或者啲畸形嚇，咁咧就可以係血管或者係細胞嘅畸形啦。咁另外咧有啲係後天啊，即係譬如係腫瘤啊、創傷啊，曾經試過個腦發炎啊、腦膜炎啊、腦炎啊，咁咧就中風啊、缺血性中風啊，尤其是出血性中風更加會有癲癇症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啲病人咧就揾唔到原因嘅。而家我哋見到有啲病人佢真係好多種原因都揾唔到咧，其實最尾問佢咧，都係一個原因，就係唔夠瞓。